我哋開始啦。咁我哋一開始咧，我哋首先玩個遊戲先，係啦。咁我哋咧，首先呢個遊戲咧，我哋要分咗組先嘅。我哋分開兩組先，係啦。呢度有幾多人啊？2、4。我要最大隻。我自己。我哋咁多人打嚟。我哋用機幾多人啊？阿超放埋組。呢度4。係啦，OK，咁樣啦，就咁分啦，就咁分啦。係啦，咁等間遊戲玩咩咧？其實係啦，咁點玩嘅咧？呢個遊戲好簡單嘅啫。大家有冇玩過三關啊？喂，俾啲面我好喎。唉，大家知唔知點玩過三關啊？你知啊？希希點玩㗎？呢個？你話咩？咁過三關係點樣玩呢？係啦，過三關係點樣玩呢？咁大家佢個格仔咧入邊咧就有圓圈同交叉啦，係啦。咁咧你就要連成一串咧，或者打斜線咧，咁就為之一組咁樣樣嘅。係啦。好，希希都明啦 ，OK 嘅，大家都明㗎啦，應該就係啦。咁係啦，咁但係我哋點樣去玩呢個過三關咧？咁我哋一開始咧就會係叫大家包剪揼先嘅，係啦。咁贏咗嘅時候咧，就係可以掟嗰個豆袋啦。咁就掟中嗰個格咧，就係呢個就係啦。咁係啦，咁所以就睇下邊一組鬥快去完成嗰一組咁樣樣咯，係啦。咁我哋首先邀請大家去到嗰邊排隊先，好冇？係啦，我哋去到嗰邊排隊先。嗱，大家都見到㗎啦，呢個格。見到一個格仔。呢度一格啦，咁樣分嘅。呢度第二格、第三格咁樣樣嘅。呢個第4、第5格、第6格、第7格、第8格、第9格咁樣樣，睇唔睇到？係啦，4個格為一格咁樣，呢度一格咁樣樣咯，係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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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係啦，咁但係你哋要揀，究竟你哋係代表圓圈啦，定代表交叉嘅？咁你哋可以包剪揼自己決定啦。係交叉，冇問題啊！你哋自己揀啦。係啊，猜啊，可以猜。包剪揼。好啦，希希可以揀先。係啦，希希想揀圓圈定交叉？你想揀交叉，好啊！咁你哋就代表交叉嗰邊噶咯喎。咁你哋就要鬥快兩組鬥快連，睇下邊一組可以鬥快連成一組咁樣樣啦。係啦，咁我哋開始啦。嚟，我哋首先包剪揼先。係啊，你哋包剪揼，贏咗個先可以掟個豆袋出去嘅。係啦，每一 round 包剪揼，係啦。好，咁希希可以掟先啦，希希可以。好，咁希希就代表交叉。好，咁呢邊就代表交叉嘅。
記住啦，如果圓圈，假設如果圓圈咧，佢都掟中衣架嘅話咧，係可以變成圓圈嘅，即係變成對方嗰隊嘅，係啦。係啦，係啦。咁啱之後咧，就可以排翻後面，咁輪到下一個。都係輪翻下一個，係啦。好，咁呢邊就可以再掟。好。好，嚟3、2、1，嚟包子，嚟。OK。好。
弟兄姊妹，讓我哋用歌聲用嚟歡迎嘅我哋嘅主嚟到我哋當中，我哋用信心去敬拜我哋嘅主。神的子民何以聚集，熱切期盼遇見你。天要敞開，神的道傳遍，因為我們渴慕尋求你。神的子民，神的子民何以聚集，熱切期盼遇見你。天要敞開，神的道傳遍，因為我們渴慕尋求你。在這裏，在這裏，耶穌你現在在這裏，我相信，我相信，喜樂的江河在這裏，榮耀彰顯奇妙神蹟彰顯明，天上國度降臨在這裏。再相信你凡都有可能，又係繼續敬拜讚美我哋嘅主。神的子民何以聚集，熱切期盼遇見你。天要敞開，神的道傳遍，因為我們渴慕尋求你。在這裏，在這裏，耶穌你現在在這裏，我相信，我相信，喜樂的江河在這裏，榮耀彰顯奇妙神蹟彰顯明，天上國度降臨在這裏，你的靈在這裏，這裏就有自由，生命自由運行無止境，依山到海信息，堅定不斷升起，祈禱偉大神作奇妙事。在這裏，在這裏，耶穌在這裏，我相信，我相信，喜樂的江河在這裏，就在這裏，榮耀彰顯奇妙神蹟彰顯明，天上國度降臨在這裏，榮耀彰顯奇妙神蹟彰顯明，天上國度降臨在這裏。讓俾最大掌聲俾我哋上帝。再相信，當我哋一同敬拜你嘅時候，你嘅靈就會與我哋同在。在當中，我哋保持敬畏嘅心，我哋相信主你會將所行嘅事放喺我哋每個人心裏面，再讓我哋去當中去渴望你更多嘅榮耀。Savior of my soul, I confide in you for all my darkness moment. In you I find my peace, my comfort when I weak. I trust in you for stormy raging sea. Faithful, you're my God. You are glorious and lifted on my hand. Your light is fill my
all to you, and I live to worship you. And my Jesus, yours, the only one for me. Nothing will ever take your place, my precious Savior. Who can stand between my Lord and me? Lord, I live to honor you, and I long to break my life and all the way. Take me higher, show me deeper. I gave all to be with you. Savior of my soul, I can find in you for all my darkness moments. In you I find my peace, my comfort when I weak. I trust in you through storm and raging sea. Faithful, you're my God. You are glory and deliver all my hand. Your light fill my days. It leads in your ways. Forever I surrender all to you, and I live to worship you. And my Jesus, yours, the only one for me. Nothing will ever take your place, my precious Savior. Who can stand between my Lord and me? Oh, I live to honor you, and I long to bear my life and all the way. Take me higher, show me deeper. I gave all to be with you, and I live to worship you, and my Jesus, you're the only one for me. Nothing will ever take your place, my precious Savior. Who can stand between my Lord and me? Lord, I live to honor you, to play, offering me higher, show me deeper. I give all to be with you. Take me higher, show me deeper. I give all to be with you。親愛天父，感謝你洗清我哋嘅罪。喺生活上無縫咁支持我哋每一個，主啊，當中讓我哋繼續去行喺你嘅道路上面，跟隨你。
唔該敬拜隊。好，咁我哋接下嚟有呢幾項事項宣佈啦。咁我哋而家又係11月啦，咁都係我哋進行緊嘅讀經運動嘅。咁我哋咧就應該係而家去到傳道書第5章嘅，係啦。咁我哋都鼓勵大家啦，除咗依個嘅讀經嘅訓練之外啦，其實都鼓勵大家可以將我哋閱讀聖經養成嘅日常嘅習慣啦。咁同埋我哋都有另外一個事項，就係關於奉獻嘅通知啦，就係我哋教會都已經開放俾大家去奉獻，係11奉獻啦，定還是係感恩奉獻都好咧，都鼓勵大家咧係可以去到吧台嗰度咧，可以攞張嘅奉獻卡，咁我哋可以喺上面咧寫低一啲資料啦，同埋你想奉獻嘅金額，咁就連埋嗰個可循環用嘅袋放埋嗰個金錢落去啦，咁就可以交俾阿吳東或者阿邦嘅。咁如果喺教會時間以外嘅話咧，都可以個別去聯絡翻阿吳東啦同埋阿邦嘅。咁就正如聖經所講啦，各人隨內心所酌定啦，唔好為難，唔好勉強。但係睇翻因為捐得樂意嘅人係神所喜愛嘅，係啦。咁希望大家都一齊去共同建立呢個神嘅家啦。好，咁接下嚟嘅時間就交俾阿吳東。哇，好啊！厲害，背咗個經文。好，弟兄姊妹，我哋去分享聖經之先，我哋一齊有個禱告好嘛？我哋咧，無論你今個星期啦係帶住一個點樣嘅狀態，即係可能你會唔會可能好忙啊，或者可能你今個禮拜裏面有好多嘢諗啊，或者可能你今個禮拜過得好感恩都好。我哋首先都帶住一個感恩嘅心，我哋感謝上帝，我哋一齊開聲禱告，我亦都帶領大家一齊有個禱告時間，我哋一齊去禱告。真係天父，感謝你，因為你唔單單係我哋喺教會裏面嘅神，你係我哋每一個時間裏面都與我哋同在，帶領嘅我哋嘅嗰位上帝，嗰位天父。神啊，求你俾我哋咧喺今日嘅分享裏面能夠聽到你嘅心意，亦讓我哋每一日喺每個地方每個時間都聽到你嘅心意，好讓我哋係真係被帶領，亦都讓我哋裏面因你嘅話語嘅緣故，我哋滿有光、滿有信心、滿有力量。神，我哋喺你面前呢係坦誠嘅，因為我哋真係不算得什麼，我哋好平凡，我哋係好普通嘅人，我哋都會有時有擔心，有時有不能嘅時間。但主啊，感謝你從來冇嫌棄過我哋係點樣嘅模樣，只要當我哋願意去投靠你嘅時候，神你自己就與我哋同在，神你亦都願意看顧我哋每一個到底。主，我哋將到每個弟兄姊妹交喺手裏面，願聖靈你今天對我哋說話。多謝你，奉主耶穌基督得聖名字祈禱，阿門。好，咁咧今日下半年裏面咧，我哋其實一直分享緊一個方向啦，就係關於聖靈嘅果子啦。呢邊好黑，黑色嘅呢邊全部黑色，頭先另外啲全部黑色，係啊，即係淺色就係呢邊，即係好似個Kevin你應該坐嗰邊啊，我睇唔出啊，你條褲淺色，我突然間令佢做咩咁黑嘅，係啦，係你哋可以中間字啫嘛。係啦，咁我哋下半年都講咧係一個聖靈嘅果子啦。咁我哋一齊讀多一次聖靈嘅果子呢節經文係嚟自邊度先？《加拉太書》嘅5章22到23節，我哋一齊讀一讀呢節經文，好嘛？好似冇叫你寫啊！我讀啊 ，sorry 係我讀，我冇 highlight， 係呢節經文咧係來自《加拉太書》5章22到23節。聖靈所結嘅果子就是仁愛、喜樂、和平、忍耐、恩慈、良善、信實、溫柔、節制。這樣嘅事係沒有律法禁止。而我哋今日咧繼續分享咧良善。上個禮拜咧，石婉同我哋分享良善嘅時候咧，佢有特別去提到一樣嘢。屬靈嘅果子咧，唔係講話你個身多咗粒蘋果咁嘅意思，而係講我哋生命嘅果子。而呢個生命嘅果子係點樣而嚟呢？就係讓我哋喺生活當中，當聖靈去感動你嘅時候，你願意不斷去跟隨聖靈嘅心意，而作出你嘅人生選擇嘅時候，你嘅果子就會慢慢被聖靈澆灌而栽種而嚟。
而良善就係讓我哋喺生命裏面咧係會諗到同埋實踐到一啲好嘅事情。你可以容易啲理解就係積極行善嘅力量同埋行善嘅傾向。基本上咧有人可能用其他 term 就可能一啲真善美啊類似咁嘅字眼，但基本上我哋會相信一樣嘢，美善、良善、善良基本上係神嘅本性。所以基本上我哋咧其實都會喜歡善良。你嚟嗰個，或者你問下你自己 Will Hart， 好 normally 其實你都會中意善良呢一件事嘅，好正常地 like good 呢樣嘢好正常。神亦都好喜歡我哋喜歡良善呢一樣嘢，因為呢個本身係神嘅屬性。但係亦都好認真講，就可能當喺每日嘅生活啦，或者喺日常嘅社會裏面啦，可能當你行善嘅時候，有時未必會見到即時嘅一啲嘅回報。即係可能你做好嗰件事，可能譬如我當我同 Gary 咁樣，我好善意，可能俾一啲嘅 advice，即係提醒佢或者咩，未必代表 Gary 一定係會用好好嘅樣對我，可能佢會鬧你做乜咁多事啊？即係打個比喻啦咁樣，或者話我啲嘢唔使你管，可能未必我哋每一次去行善嘅時候，代表我哋都有善良或者好正面嘅回報。甚至咧喺我哋社會裏面啦，可能太多電話詐騙啦什麼，有時我哋會更加好多提防心，甚至咧可能有時行善咧喺社會裏面會有種感覺係好似比較軟弱啊，或者容易啲吃虧啊。亦都因為可能如果有啲經歷當中，我哋未必有好好嘅回報，甚至傷害嘅時候，我哋會開始唔喜歡呢樣嘢，好避免呢樣嘢，因為我哋唔想俾人利用，因為我哋唔想俾人輕害。社會裏面或者可能喺日常嘅生活裏面，可能我哋真係咁樣去經歷。但係咧，我會同弟兄姊妹，若果你有咁樣嘅經歷，為你有咁樣嘅事情，我唔知一講嘅時候，你會唔會諗起一啲？我真係試過咁樣，真係覺得幾唔開心。我會首先同你講一樣嘢，就算冇回報都好，你嘅良善，你願意行善，係神所肯定。神係喜歡我哋良善嘅行動，因為呢個係佢嘅榮耀。我哋一齊睇一節經文好嗎？嚟自馬太福音5章16節。我哋一齊讀呢個經文，馬太福音5章16節，1、2、3。他們看見你們的好行為，便將榮耀歸給你們在天上的父。你們嘅光也當咁樣照喺其他人嘅面前，叫佢哋睇到你嘅好行為，便將榮耀歸俾你哋天上嘅父。我覺得做咩？我後邊有啲嘢，我都開晒機，我多謝你啊！多謝你做人肉 point， 好感謝你。當我哋咧願意去持續行善嘅時候咧，人哋會最後會發現一樣嘢啊！你係一個基督徒。我記得咧，我喺大學嘅時候，我唔知大家有冇咁樣嘅經歷，就係我曾經有一次嘅考試當中咧，我唔係出貓，係我隔離嗰啲同學出貓啦。咁但係佢哋出貓嘅情況係真係出得好又唔係出貓嘅，佢哋有一啲總之係問題嘅，我哋所稱之為 source 啦。我大學都知，即係佢有一啲以前嗰啲叫咩啊？師兄師姐留低落嚟一啲問題 and 答案咁樣，咁所以你 study 咗嗰啲咧，你就基本上可以背到咁樣。其實我覺得係另一種讀書嚟。咁當時我哋考試前，佢哋就喺度即係喺度睇嗰啲，佢哋唔係溫書啦，即係睇答案咁樣。甚至佢哋話有啲係就咁背 A、B、C、D 啦，佢都連個內容係咩我都唔知啊，淨係背 A、B、C、D 嘅咋。咁佢咁樣講。咁後來就有一個同學坐我隔離，佢喺度睇緊啲即係答案。之後佢突然間問：你睇唔睇啊？我 share 俾你睇。之後我話我唔使啦咁樣。之後好好笑啊！佢突然間同我講：我知道你係基督徒，我坐喺你隔離，我覺得好羞愧。我自己覺得我心諗咁經典。之後我話都冇嘅，即係我話我自己努力啦咁樣。咁課分啦呢個，我覺得講笑，但係亦都代表一樣嘢就係，其實我同嗰個同學並唔熟嘅，但係點解佢會知道我係基督徒咧？我冇特登，我唔係同佢疏遠，只不過你個係咁多人，你唔會真係每個都識噶嘛。咁但係可能係因為日常一啲嘅交涉，或者可能一啲佢觀察到嘅嘢裏面，佢開始判斷到，你係基督徒，或者可能佢聽人講過你係基督徒。我哋持續嘅行善，或者持續喺神裏面嘅良善，係能夠將榮耀天上嘅父。我唔係話個同學感到羞愧係一件好事，但係我起碼喺我心裏面，我會覺得佢會印象基督徒原來真係正直良善。弟兄姊妹，我好鼓勵你要珍愛你裏面喜歡良善嘅嗰個本心，你要珍愛呢個東西。
可能我哋有時未必能夠即時見到好美好嘅回報，但係唔代表我哋喜歡善、喜歡良善呢樣嘢係錯。到了時候便有收成。而喺生活當中咧，當我哋去實踐良善嘅時候咧，聖靈係會不斷感動我哋咧。你點樣去回應啊？我哋生活中咧會有不斷嘅選擇。有一句咧聖經嚟嘅經文咧係好提醒我哋點樣去行良善出嚟。呢節經文咧嚟自馬太福音10章16節。好，靈巧像蛇，純良像鴿子，sorry， 有錄音，之後流芳百世。我哋一齊讀呢節經文嚇，馬太福音10章16節，1、2、3。鴿子係夾子，鴿子。呢節經文係邊個講嘅咧？呢節經文講過咧就係喺幅圖裏面舉手嘅耶穌啦。佢當時同啲門徒講，佢話：我差你哋去啊，去邊度啊？其實即係簡單講，去唔同嘅地方，去唔同嘅地方去分享神嘅信息嘅時候，佢話佢講明㗎啦，就好似你哋呢一班綿羊，就好似進入咗狼群。咩叫狼群咧？簡單講就係非善類嘅地方。即係簡單講，你哋願意去跟隨基督、去相信基督嘅人，你心裏面或者你嘅靈性，你應該係良善，但係你係進入到真係一個非良善嘅環境裏面。所以你哋要點樣啊？佢話你哋要靈巧像蛇，但係純良像鴿子。呢個世界裏面呢，即或咧，可能我哋面對唔願意嘅事，甚至可能係面對敵對嘅環境。千萬唔好因為咁樣而變得世故，或者佢心裏面想報復，而係你需要去本持你良善嘅本質。純良咧呢個字好特別嘅，啱純良呢個字咧，你見咧係順服嗰個純，其實呢個字咧有少少咧同良善係好接近，但係佢裡面再多一層嘅意思就係你裡面嘅動機，你裡面嘅動機係保持沒有含有惡意，係純真，係無邪。係內心嘅純潔。也許有時咧，我哋去做一啲事情嘅時候，未有好嘅回報，我哋心裏面可能會好多嘅諗法。但 whatever 你有咩諗法都好，弟兄姊妹，我哋最需要檢視我哋內心呢一個裏面究竟係咪帶住一個咁嘅動機。也許可能會令到我哋自己有時會失望，或者可能要有啲嘅避免。但係千萬唔好令你裏面係帶住惡意去回應呢個世界，失去你嘅良善。當然，我哋嘅良善亦都唔係一個傻善。同隔離講，良善唔係傻善。係啦，係啊，傻善。我哋有時咧會誤會咧，講緊基督徒嗰個良善係一種即係好似傻善，即係咩人對我都好啦，唔係咁樣。聖經亦都唔係咁教。佢教導我哋一樣嘢，同時我哋要靈巧像蛇。係當我哋實踐良善嘅時候咧，我哋要有所智慧，要有所有智慧。唔係即係簡單打個比喻。我曾經有人問過。唔係，比如呢個實況，佢問我：咁嗰個人可能一直都係持續咁樣想揾我笨，咁唔通我都要對佢好啊？咁我亦都去回應我話：唔係咁樣嘅意思。你知道應該講，你知道佢揾你笨嘅話，其實基本上你向佢行善，你嗰個唔係叫行善，你嗰個叫助長佢去繼續做呢啲唔好嘅事。我哋講多次。如果譬如你去面對一啲人，佢係裡面動機係基本上就係不良，或者可能想傷害。當你繼續本住我哋要對人好，之後咁一嘢衝過去嘅時候，其實你只係鼓勵緊佢裡面繼續去做呢啲事。對佢個生命難道是一個建立嗎？絕對唔係。呢個就係傻善咯。如果咁樣嘅話，如果我哋真係要去回應呢個世界，要作為光影響嘅時候，我哋要帶俾佢正面，我哋就唔可以鼓勵鼓掌呢一種嘅狀態。我哋嘅良善並唔係傻善，要靈巧像蛇。同埋喺聖經裏面咧，去鼓勵我哋一樣嘢就係、是，當行善係唔好喪志，到了時候我哋會有收成。我哋一齊睇喺加拉太書6章9節，我哋一齊讀好嘛？準備1、2、3。不可喪志嘅意思就係指我哋唔好灰心啦，或者我哋唔好去喪失我哋嘅鬥志啦。去到特別去有一個字眼就係講話，到咗時候就會有收成。大家知唔知咩叫收成啊？咩係收成啊？老師？
成熟個 OK，好啦。咩？明收成係咩啊？我按下民眾要求啊。我 OK， 個 AI 係咩啊？OK， 好冇所謂。收成都 OK， 其實類似數學老師嘅回應嘅。坦白講，亦都啱嘅。你係講啱嘅。基本上你收成咧係收割一啲結果啦。咁而呢啲結果咧，基本上咧你都係要等一啲時間先會有嘅。有冇人你一種綠豆，然後第二日你就收到綠豆啊？第二日就收到綠豆啊？你用咩種啊？我以為 Gary 答我，聽日我今日種綠豆，聽日就。你基本上咧去種嘢咧，收成咧係用喺種植嘅裏面多啲嘅。基本上咧你去種一啲種子或者種一啲咩咧，咁通常要等一段時間，你就可以收咗佢嘅果實。都啱嘅，係成熟嘅果實嘅。咁啊成熟嘅結咗出嚟嘅嗰啲果實，咁就叫收成。所以咧收成咧並唔係一個叫做短時間發生嘅東西，而係一個逐漸成熟嘅過程。當我哋去行善嘅時候，我都會講，你未必有即時嘅回報。可能你對一個人好，可能你要對佢一段時間，佢先體會到哦，你係原來真心。或者可能你持續一段時間去做正直善良嘅事，你先影響到你身邊嘅人有氛圍。可能短時間裏面你去持續行善，你可能你自己生命裏面建立，換取一啲可能其他人對你觀察而嚟嘅信任。但係我同你講，當你願意長期持守呢一件事嘅時候，你嘅生命會變得成熟，亦有影響力，同時咧亦都能夠成為其他人嘅燈塔。咩叫燈塔呢？就係讓人見到光，信仰嘅光，影響更加多嘅人。今日咧好想同你哋好簡單去分享一個人物，係來自聖經。呢個人咧叫做巴拿巴。巴拿巴呢個人咧，你想多少少去睇佢嘅生平或者咩呢？你可以去睇《使徒行傳》。咁佢基本上咧係當耶穌升天以後成立教會裏面咧嘅事，即係耶穌升天之後教會成立當中裏面咧其中一個領袖。咁呢個人咧佢有一個別名嘅，叫做勸慰子，係咩咧？就係意思指一個勉勵人同埋安慰人嘅人。咁所以你聽佢名，你就知佢一個其實真係好善良、好令人感覺到溫暖嘅人。咁佢有幾個特別嘅事蹟嘅。第一個事蹟咧就係嚟自《使徒行傳》4章啦。咁大家可以翻去再睇。咁當時耶路撒冷教會缺糧啊，即係冇嘢食啊，即係唔似而家大家缺糧，係有一幫就有糧，有水。咁當時咧教會缺糧，咁佢做咗咩事咧？佢就將佢本身自己有嘅田產，根據聖經唔係好明顯嘅記載，就係嗰種田產係即係總之佢所擁有嘅，佢將佢全部變賣，係全部喎，唔係話我爆1/10喎，係全部變賣咗之後，將呢筆錢咧係放喺使徒嘅腳前，即係簡單講，我筆錢我俾教會，使徒你哋去分俾需要嘅人啦，缺乏嘅你供應俾佢啦。咁佢唔係俾少少，而係去俾晒。所以你諗我係一個好願意去將自己 share 好良善嘅人。而另外咧，佢有做過2件事咧，係好表達到佢個狀態。第一樣嘢咧就係佢接納咧啱啱信主嘅掃羅。呢個掃羅咧其實就係我哋成日平時喺聖經裏面去分享嘅嗰位保羅。保羅，大家記得保羅信主之前係點樣噶？有冇印象？嗎？唔係，佢嗰個係舊約，佢係新約嘅新約。保羅咧喺信耶穌之前，應該話佢喺遇到耶穌之前咧，佢基本上咧係迫害基督徒嘅。即係簡單講，佢本身自己都係見到基督徒就殺㗎啦，見到基督徒咧都會迫害，甚至咧喺使徒行傳度咧就係傳說咧就係當有一個人叫司提反咧，係當時其中一個又係教會領袖嚟嘅時候，佢俾人打死嘅時候咧，傳聞咧即係或者喺聖經裏面引用咧就係保羅就喺隔離睇住呢件事，即係當時佢基本上係會帶動同埋幫助啲人去反基督徒嘅。咁所以咧，當佢遇見耶穌喺大馬色路上遇見耶穌，話我要轉去做信耶穌嘅人嘅時候，你諗下當時嘅場景係點咧？係冇人信嘅。
點會信啊？你上個禮拜我先見你劏咗個基督徒，即係你同我講今個禮拜你係基督徒，唔會，係一定間諜嚟嘅，係啦，一定係想嚟到我哋當中咧係做啲嘢嘅。所以當時咧，當掃羅，因為佢後來改名叫保羅，掃羅嗰陣時仲叫掃羅嘅時候咧，佢話佢信耶穌係冇人願意信，亦都冇人願意去栽培佢生命，冇人願意，唯獨是巴拿巴。巴拿巴去聽到呢樣嘢嘅時候，佢受神嘅感動。佢首先去聽一聽，保羅其實你經歷咗啲乜嘢？聽下佢嘅故事。即係後來咧，佢將保羅咧係帶去身邊，亦都與佢同工咗一段嘅時間，將佢帶入基督徒真係信耶穌、跟隨神嘅群體裏面。咁但係過程裏面有冇人質疑呢？一定有嘅，一定有。哇！你同埋亦都會講一樣嘢，就係當你願意接納一個咁樣嘅人喺身邊，我作為普通嘅，即係可能當時嘅基督徒，其實我會對你好小心，我唔敢近你。咁呢一樣嘢係維持咗一段時間。咁而第二樣嘢咧，佢曾經做過一樣嘢咧，就係佢接納咧一個我哋叫做為半途而廢嘅馬可。呢個馬可係邊個咧？就係馬可，唔係馬可福音嘅作者。佢咧當巴拿巴同保羅咧，去即係變得成熟嘅時候，佢哋去帶隊，可能去周圍宣教咧。馬可咧曾經咧係喺其中一次嘅宣教旅程當中咧係逃走嘅，好搞笑。即係我哋今日出隊去邊度，我哋去傳福音，傳到一半咧太辛苦啦，又危險又食，即係佢離開咗，佢逃走咗。咁所以當佢話我悔改，我真係想再翻嚟嘅時候咧，其實保羅係唔接納佢嘅。雖然你話保羅你自己以前都係咩啦，但係保羅係唔接納佢，覺得你呢個半途而廢嘅人，唔好咁樣再喺宣教旅程，會對大家係一個連累，因為你唔知你幾時又再放棄啊嘛。你明白宣教當時係非常之危險，你突然間一個咁樣嘅放棄係對其他人嚟講係一個唔單單係氣餒啊，係一個危險啊，即係會可能啲泄漏啊或者點等等。所以當時咧馬可係不被接納嘅，又係一個不被接納角色。而當時裏面咧，巴拿巴做咗一個動作，就係話：既然係咁，保羅我同你分開，去分兩隊去傳福音。我將馬可帶喺我身邊，我去處理佢，或者我去跟進佢嘅狀態。咁因為咁咧，而馬可有得重新出發嘅。咁好明顯一樣嘢就係佢去到後來咧，佢亦都成為咗一個真係願意真心去宣教嘅人。我到呢度問大家個問題：假設巴拿巴咁樣接納馬可同埋掃羅嘅時候，假鑊添。假設如果佢當時係被利用連累教會，咁點算呢？嗱，呢兩個係好結果嚟嘅，掃羅同馬可都係好結果嚟嘅。但係若果當時巴拿巴去接納掃羅同馬可，假設佢係被利用連累咗教會，咁點算呢？咩事？死！唔係，係人都會死，我都會死。千古罪人 ，OK。你千古罪人同我死有啲距離咯。弟兄姊妹，其實咧呢個就係我哋有時去行善嘅時候嘅局面。有時呢個就係我哋當中有種困難嘅局面。希望喺巴拿巴嘅故事，大家得到少少嘅啟迪。我首先會講一樣嘢咧，巴拿巴咧佢並唔係一個衝動嘅人，即係佢唔係話見到你掃羅咁慘或者馬可咁慘冇人要，好啦我就要你啦，你跟住我啦。sorry， 請你唔好誤會，巴拿巴並唔係一個衝動一老熱話你好慘，然後我就幫你嘅人。但係喺佢嘅裏面，佢有一個好純良嘅動機，佢希望始終都係用上帝嘅愛去建立人。呢個係佢原始嘅動機。你話佢會唔會曾經？瞓醒食飽。巴拿巴咧，佢最原始嘅動機都好簡單，佢希望能夠建立人，係真係能夠建立到人嘅生命。佢唔計較嗰個人曾經發生過咩事，佢真係願意建立佢。但係佢並非衝動同埋一路熱。一路熱即係意思，你知一條筋我要幫，咁之後就不理什麼都就衝過去。其實咧當時咧喺
幫助咧保羅同埋幫助咧馬可嘅呢個故事裏面咧，你哋可以翻去睇下聖經。其實巴拿巴係有一啲嘅預工係做喺呢件事上面。佢首先咧係帶保羅咧去見咗其他使徒，即係可能包括彼得啊等等各方面，俾佢有一個空間去講翻，或者大家一齊去睇下佢嘅分享裏面係唔係真係神帶領佢。你可以作故事嘅，你可以假嘅，咁但係我一個睇唔清啫，大家會睇得清噶嘛，係咪？咁所以佢當時係佢自己首先聽咗掃羅嘅故事，並且帶保羅去到喺眾使徒嘅面前去陳明佢嘅經歷。之後咧，佢亦都安排咗保羅咧去到安提阿方咧，佢自己巴拿巴同保羅去同工咗1年。即係簡單講，佢首先係將保羅帶喺身邊，但係佢亦都好好去觀察呢個人係咪真心嘅悔改，係咪真心嘅善良，佢先至最後再同佢一齊出去宣教，帶喺群眾嘅當中。即係簡單講，其實佢裡面都係有思考，佢裡面都係有謹慎。另外馬可咧，其實亦都好類似。巴拿巴嘅動作就係將馬可去放喺自己嘅身邊，同埋放喺自己可控嘅團隊裏面去栽培同埋觀察。佢首先佢唔係咧，當馬可話一嚟嘅時候，佢就將好大嘅權力俾馬可，嗱佢係我副手啊什麼，佢唔係咁樣，而係佢真係用心去睇下呢個人係咪而家佢真係諗住要去跟隨翻耶穌，係咪真係諗住將宣教放翻去裏面，好重要，係有經歷過呢一樣嘢。喺聖經裏面，我哋頭先睇嗰節經文嗰9個字，靈巧像蛇，純良像鴿子。我諗純良像鴿子唔難。但係靈巧像蛇，我哋真係要常常禱告，神點樣令到我哋係有智慧喺呢個地上行善。好，咁一樣嘢喺巴拿巴嘅故事裏面咧，佢最後係真係成為咗馬可同埋保羅嘅燈塔。大家知馬可頭先我所提，佢係福音書嘅作者，佢嘅作品到今日我哋都睇緊背緊佢嘅聖經。保羅成為咗外邦人嘅使徒，成為多人嘅祝福。但我亦都會講，咁喺巴拿巴嘅一生當中去建立其他人嘅時候，有冇可能遇過失敗嘅事情呢？或者有冇遇過可能佢去向一啲人去行善嘅時候，佢可能係失敗呢？聖經冇好仔細記載，但我相信會有，我相信會有，亦都可能喺呢個過程裡面去累積咗我應該點樣去栽培人，點樣再去建立人。但係佢係冇放低過，就係佢最初最簡單就係我要建立人嘅呢一個動機，我要為基督去建立人呢個動機。喺我哋身上呢，我哋唔知道呢，真係唔知道一樣嘢就係。邊一日可能因為神感動嘅善意嘅時候，我哋可能種嘅嘢會成為果子，成為人嘅祝福。但係我哋裡面呢份呢，向神單純、向神無惡念嘅動機，神係會看見。良善呢唔係指一個做好老呢啲咩老土咩叫咩做老土做好事，唔係咁嘅意思，而係讓聖靈喺你裡面工作，讓你嘅善行係從你裡面一個單純嘅動機開始。但係同時，我哋係有智慧。呢個智慧你可以喺神裏面所求，你可以向神所求。神係會讓我哋進到雖然喺呢個狼群當中，但係仍然係可以作光去見證佢。呢個我哋學習嘅良善。我哋一齊有個禱告敬拜嘅時間。我哋一齊可以開聲去禱告，可能喺頭先嘅分享裏面唔知會唔會掀起咧，大家一啲喺你而家日常生活當中一啲善良良善嘅行動嘅時候，可能一啲嘅經歷，或者可能令你諗起一啲嘅事況。咁我哋可能一齊可以首先開聲禱告，求聖靈呢刻去光照你，去對你説話。我哋就開聲禱告。
song. I confide in you for all my darkness moment. In you I find my peace, my comfort when I weak. I trust in you for storm and raging sea. Faithful, you're my God. You are glorious and lifting on my head. Your light is filling my days. It leads me in your ways. Forever I stand and wait to you. And I live to worship you. And my Jesus, yours, the only one for me. Nothing will never take your place, my precious Savior. Who can stand between my Lord and me? Lord, I live to honor you, and I long to reign my life and offering. Take me higher, show me deeper. I gave all to be with you, and I live to worship you. And my Jesus, yours, the only one for me. Nothing will never take your praise, my precious Savior. Who can stand between my Lord and me? Lord, I live to honor you, and I long to bring my life and offering. Take me higher, show me deeper. I gave all to be with you。 弟兄姊妹，我鼓勵你咧，開心去禱告，邀請神去使用你，成為器皿，成為呢個世代裏面能他人嘅燈塔，讓你生命嘅光照亮他人嘅生命，亦讓人見到信仰。弟兄姊妹，我哋開心去禱告，我哋縱然力量微小，但神係願意使用我哋，我哋心裏面係純良像鴿子，求我哋一齊開聲去禱告。And I live to worship you, and my Jesus, yours, the only one for me. Nothing will never take your place, my precious Savior. Who can stand between my loss and me? Oh, I live to honor you, and I long to bring my life in offering. Take me higher, show me deeper.
gave all to be with you. Take me higher, draw me deeper. I gave all to be with you。真係天父，我相信你係揀選咗我哋，我哋要喺呢個世代裏面成為光，喺唔同嘅地方，你揀選我哋嘅地方，去成為你嘅見證。神啊，你已經去話俾我哋聽，我哋係好似羊去進入狼群一樣。神啊，但係你唔係叫我哋自己去，係同你一齊去。主啊，求你帶領我哋嘅心，永遠係向你順服，讓我哋嘅心裏面永遠係擁有你而嚟嘅良善，讓我哋越嚟越像你。求你使用我哋去祝福呢個世界，使用我哋去照亮其他人嘅生命，以你嘅愛讓其他人去認識你。多謝主，你讓我哋擁有呢一個信仰，擁有你。求你繼續帶領我哋每一個弟兄姊妹，每一日嘅生活裏面都係深深嘅經歷你，與你同行，願意榮耀頌讚單單歸俾你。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祈禱 Amen。 祝福各位弟兄姊妹，願你嘅生命成為多人嘅燈塔。好多謝吳東同埋敬拜隊。好，咁我哋接下嚟時間就係大家互相分享嘅時間啦。咁我哋都可以就住頭先我哋今日所討論就係關於良善嘅，我哋都可以回憶翻喺呢個過去嘅星期或者喺呢個月內，大家對於呢個嘅概念有冇一啲咩嘅諗法，都可以鼓勵喺呢個時間去同咁多位嘅弟兄姊妹去互相分享。咁接下嚟嘅時間就交俾大家啦。咁今日嘅敬拜就嚟到呢度。